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楊桃，咁啊承接上一條片啦，咁啊其實我都最近畫咗好多水果咁樣啊，咁啊畫咗出嚟嗰滿足感又幾大喎咁樣嚇，咁啊跟住楊桃咁啊都好有節日氣氛嘅，其實呢個水果咁樣嚇，咁樣又中秋節啦，咁但係如果你講食呢個楊桃咧，咁我又未聽過啊，即係我未食過咧，又話哇好清甜喎咁楊桃，咁都係一啲嘅楊桃味啦，講真係冇講嚇，咁啊一啲嘅即係又唔可以話好酸嘅，但係又唔可以話好爽甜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好即係清甜嘅楊桃咁樣啦嚇，好肥美咁樣嚇，咁啊 anyway 咁啊畫呢個水果啦咁樣嚇，咁啊楊桃咁啊就上次畫士多啤梨啦，咁今次楊桃咁其實咁睇翻佢嘅顏色啦，咁我覺得咧就好多時都係嘅，咁我哋即係觀察到佢係啲咩色而去揾翻嗰一隻色去畫翻出嚟咧，咁呢一個就最緊要咁樣，咁啊。至於你話畫剪個熒幕呢個就好簡單啦咁樣嚇咁樣，咁呢個楊桃咧，咁佢其實黃金金地黃咧，咁有一個橙色嗰個心咁樣，咁邊皮咧就綠色，咁雖然有啲咧就成個楊桃都係綠色咁樣，咁好多時就係熟咗些少，咁佢就變咗去黃色啦，咁有啲變到成隻咧黃色咁。我今次畫咧就即係佢。係有一個咧就係嗰個邊皮係綠色咯，咁個心咧就係金黃色咁樣，咁可以叫橙色啦，橙至到邊嗰度黃有一個漸進咁樣，咁所以有一個粉彩時就上咗個黃色，跟住就用呢一個木顏色咧去畫啦咁樣，咁我觀察嗰個嘅楊桃嗰啲咁樣嘅形狀咧，我覺得咁即係而家呢個睇落去擺位咁樣又係即係比較美觀咁樣嚇，即係你可以切咗嚟一個星形咁樣，我都有諗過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咁樣一嚿咁樣咧咁又唔錯喎咁樣，咁啊畫咗呢個楊桃咁樣，咁啊側根咧就突現呢個楊桃，咁我又唔想話好淺色咁樣，好似上次士多啤梨咁，即士多啤梨紅色嘛，咁佢黃色，咁所以我就用咗啲嘅有啲夠大膽啲，用一個啡色藍色粉紅色嘅質根去襯托佢出嚟咁樣，咁唔知大家覺得又點樣嚇？咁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嚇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 下次見。